一個咧 V 面提拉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嗰一個咧可以做到 V 面、緊緻、提拉，同埋細緻毛孔、去皺紋，同埋提升蘋果肌，增加呢個緊緻度啊！呢一個咧係 HIFU 同 Thermage 之間嘅，咁個效果咧係做完咧好明顯 ，HIFU 同 Thermage 之間嗰個嘅級數嚟嘅。咁啊，仲要咧我哋係做全面連埋雙下巴，仲要係送眼同埋送頸。係啦，仲要包埋鉗青收眉俾大家。咁咧，我哋呢一個嘅儀器機咧，咁就好適合呢一啲咧面部比較鬆弛啦，同埋咧就比較贅肉比較多嘅，就例如我哋呢啲下巴呢啲位置啦，即係呢啲雙下巴。係啦，雙下巴嗰啲位置咁樣啦。咁其實佢個原理咧，其實係做嘅過程裏邊咧，都係會有啲熱啦，同埋暖粒粒嘅，係。咁咧佢係用一個射頻熱能嘅溫度啦，去 heat 到我哋皮膚大概40度嘅溫度左右咧，去幫我哋刺激我哋個纖維母細胞啦，去增生骨膠原嘅，係啦。咁所以變相咧，有陣時候有啲客咧，除咗鬆之外咧，亦都可能會脂肪積聚咗喺一啲雙下巴嘅位置。佢同時地咧都可以幫我哋嗰啲厚實嘅脂肪咧變咗脂肪酸咧，就透過我哋嘅淋巴系統排走。所以本身咧呢個 treatment 咧係淨係做面仔嘅，我哋貨翻啲朋友仔咧就送埋頸，因為佢要透過埋個淋巴系統去排埋走啊。平時你哋唔包頸噶嘛？唔包㗎，我哋sorry 係啦，唔包頸嗰啲。但係我哋今日直播價係包埋㗎，送頸同埋送眼同埋送頸，係啦，送眼同埋送頸咁樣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希望朋友仔上到嚟試咗嘅時候咧，係連埋面、眼、頸一次過做，就感受咗一個 full set 嘅。係，有啲客人咧都有反映過，可能喺出邊做過一啲 Thermage 或者 HIFU 啦。但係 Thermage 好貴嘛？係啊 ，Thermage 係好貴啊。Thermage依家出面係做幾錢一次啊？依家都做緊2萬幾啊嘛。係啦，2萬幾蚊仲要做一次㗎。係要係敷麻膏嘅喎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就唔使敷麻膏嘅，係啦。咁同埋佢做完係即時有效果，即時有效果，就唔使好似 Thermage 咁有修復期咯。因為有啲修復都幾耐嘅，可能講緊1個月都 within time。Mavis 就做緊呢一個啦。Hello，係啦，俾大家睇。都好舒服㗎，一啲都唔痛㗎。左邊見唔見到蘋果肌位置啦，即刻飽眼下滿咗個輪廓位置啦，個提拉點拉翻高咗喺呢啲位置啦，同同埋個蘋果肌咧，你見佢係會喺呢邊係會提升咗嘅。相對地咧，你見呢邊個蘋果肌咧，佢就冇咁明顯，係啦，冇咁飽滿嘅。大家見唔見到？我 feel 到我呢邊左邊係好似緊緻咗。哇！呢個同事要 cap 圖啊！呢個佢嗱，阿 Mavis 係啦。同埋咧，我哋都會針對翻啲淋巴嗰啲位置咧，嘴角嗰啲位置咧，嗰啲嘴角肌咧都會細咗。好多時候咧，譬如話有啲朋友仔咧，會成日可能喺出邊打啲針啊，收細個嘴角肌。其實佢呢一個位置有時候唔係嘴角肌發達啊，可能咧有陣時候呢啲位置咧個淋巴咧都比較重咧，啲脂肪酸喺度排唔走。咁呢一個儀器機都可以喺呢啲位置度將佢帶走埋咯。所以見 Mavis 呢個都即刻收咗。出面咧，淨係做呢一部機咧，係做緊3680蚊一次。今日直播價俾大家去試做980蚊。